作為一個學者，作為一個老師，其實我哋點樣去幫助學生去了解個科技，從而令到學生能夠點樣善用呢個科技，合適地用呢個科技去幫助佢學習，呢個係其實先係最主要嘅問題。由於喺唔同嘅年代呢，其實個問題都會出現嘅。學生佢會用咗呢啲嘅工具去幫佢揾呢啲資料，唔係佢自己去做功課。咁令到佢所做到嘅內容呢，就唔係佢自己原創嘅。其實我係擔心呢一樣嘢。咁但係個問題就唔係科技啦。個問題其實真正嘅問題就係學生佢冇動力去學習，又或者學生佢喺課堂裏邊唔能夠透過一個最有效嘅學習嘅方式去獲取呢啲嘅知識，又或者個課堂好沉悶，咁佢學識唔到點樣去做呢啲個功課啦，咁所以佢就要尋求呢啲嘅工具去幫佢完成嘅功課。咁其實呢啲先至係真正嘅問題。咁所以我哋要諗嘅就係點樣令到個課堂更加有趣味，點樣令到個學生個學習嘅經歷係有效，同埋點樣去運用唔同嘅學習嘅設計同埋策略，去使到學生能夠可以真真正正地達至佢哋嗰個學習目標。呢啲先至係我哋最主要要去處理嘅問題。咁但係與此同時啦，即係由於我哋多咗呢啲 AI 嘅工具啦，咁我哋其實都要了解呢啲 AI 工具帶咗俾我哋嘅一啲咩嘅好處同埋唔好處。咁我哋以 ChatGPT 為例啦，因為 ChatGPT 大家喺最近都成日聽啦，因為學生會接觸喺學校裏邊，其實都已經有啲嘅學校引入咗 ChatGPT， 有啲學校就未引入，咁所以我哋先至去擔心學生會唔會就係濫用咗呢個 ChatGPT 去幫佢去建構咗呢啲嘅文字，使佢哋去減少佢哋個學習嘅機會呢？因為個功課唔係再佢自己去做啦，係由 ChatGPT 去幫佢做啦。我哋係擔心呢一樣嘢。咁但係其實大家知唔知道 ChatGPT 佢攞嘅資料喺邊度嚟呢？咁其實 ChatGPT 佢係用咗好大量一啲網上邊嘅一啲嘅數據，去幫佢建構咗一啲嘅回應。而呢啲嘅裏邊嘅內容，其實只係透過喺現有裏邊成個互聯網裏邊可以揾到嘅數據去建構出嚟，去生成出嚟。咁所以所有呢啲資料 ChatGPT 根本就冇去真正地去驗證過佢裏邊嘅真偽，佢其實就去推出嚟俾大家去睇去用。咁呢個先至係個即係 ChatGPT 而家即係最大嗰個問題嘅部分啦。咁但係學生就以為 ChatGPT 就係嗰個知識嘅來源啦。咁佢就以為即係問 ChatGPT 佢就答到佢所有答案，其實就唔係嘅，係啦。咁譬如我以呢個做例子啦，如果我叫 ChatGPT 去幫我寫一篇文章關於友誼咁樣，咁其實原來佢係用咗3分鐘左右，佢就已經可以寫到大概300幾字嘅個文章。咁如果當大家可能即係睇完呢篇文章，你會覺得喂，呢篇文章其實好好喎，作得咁佢裏邊冇任何問題嘅喎，咁其實就係錯啦。因為呢篇文章裏邊其實有好多一啲寫得唔好嘅地方，我相信作為一個英文嘅老師，可能佢一睇就會知道呢篇文章一定唔係學生所寫㗎啦。佢裏邊所寫嘅內容就有好多問題，一定唔係呢個學生嘅程度所做到啦。咁但係學生唔知㗎嘛，咁學生就以為我係有咁嘅能力去寫到呢篇文章，我交咗呢，老師就會相信係㗎啦。咁但係其實呢，我相信老師係可以有咁嘅能力可以睇得到嘅。咁而家長喺家中裏邊去睇去審視學生所完成到嘅功課，其實我相信你都可以能夠評定到呢篇文章係咪由佢所寫。咁你話喂，我呢個 ChatGPT 可唔可以再俾另一個嘅version 俾佢呢？咁其實佢一樣可以嘅。佢如果你問佢叫佢再寫多一篇文章，佢又可以寫到另一篇嘅文章出嚟，亦都大概用3分幾鐘呢就會寫得到。咁所以擔憂嘅地方就喺呢度啦，因為原來 ChatGPT 可以幫你生成咗好多唔同呢啲嘅文章出嚟，咁俾學生去用啦。咁以前嘅學生可能就會寫完篇文章，甚至可以翻譯埋中文，然之後交中文功課添，咁都係有咁嘅問題出現。咁但係個問題係咪因為 ChatGPT 呢？咁
大家其實如果知道嘅咧，你喺 Google 其實都可以揾到類似咁樣嘅文章去做參考嘅。如果你叫 Google 去幫你搜尋一啲嘅文章係同友誼有關嘅300幾字，其實網上邊都有好多呢啲嘅文章，你一樣可以參考。所以以往學生呢，其實如果佢喺個學習嘅動機去低嘅話呢，其實佢一樣會有呢個嘅抄襲嘅問題嘅。咁所以並非係 ChatGPT 出現之後呢，學生先至會有咁嘅抄襲嘅問題，而其實一直可能學生都會有咁樣嘅挑戰。咁而真正嘅問題，好似頭先咁講啦，其實學生可能冇足夠嘅支援啦，個學習裏邊嘅內容好沉悶啦，亦都可能喺個班房裏邊嗰個教學未必有效，所以令到學生唔能夠建構佢自己嘅能力去完成呢一個功課啦。咁所以先至造就咗個學生會去有咁樣嘅行為。